換代表嘛？我殺死你，我俾手埋你，我真係。誒領導都唔嚟。係啊，我殺死你，我先殺埋你。阿貴我冇明白，全殺睇死，殺緊錢嚟㗎嘛？15分鐘，殺緊錢俾我哋做咩啊？你聽㗎啦，已經講啦，已經幾多個人㗎你，殺幾多人嚟？睇你手嚟㗎呀！2秒人命啊！你俾有人命我，我俾1000萬你啊！俾咗錢我，殺死幾多條人命啦你？你俾人命我俾1000萬你啊！3年就開咗3年就殺死幾多條人命啦？殺死咗幾多條人命啦？2條人命喺度收你啊！我點係得啊？拖住啲人就蝦我啦！你而家上拖，對面嗰間衫，嗰個小隻藍色底同埋佢擺下，擺下，擺下先下。行啦行啦，我哋我殺死你收埋嚟啦！嗱，你都俾我殺死你！來，你踩我腳幹嘛？誰踩你腳？你擋住我！那肯定擋住了，怎麼樣？怎麼樣？沒事啊？喂，沒事啊？有沒事？嗌救命啊！嗌救命！嗌救命！嗌救命！嗌救乜嘢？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
嗌個名啊！佢唔敢打你嘅。阿 Sir 呢啲啊，阿 Sir，你都有阿媽生㗎，唔係呢啲咁樣講。調轉你老婆點啊？阿 Sir，喂，唔好喐㗎。喂，嗱，阿 Sir，你睇住個牌，路口、正常口，咩牌㗎？你對一住共產黨啊？你對一住你件衣服啊？你係人嚟㗎？呢啲嘢㗎嘛？你要對得住你着嗰件衫，你明唔明白啊？講當你對得住件衫，呢個牌寫咩㗎？呢個係保護市民啊，阿 Sir。你保護市民，你係警察嚟㗎，你明唔明白啊？呢個方便，你做個好人㗎。保護市民，你唔係為咗重視啊！你明唔明白法律規矩啊？你有冇公告嘅？你個學生啊，賺錢啊！拿出嚟問你啊，唔知唔知啊？上位嘅人先啊！係咪拖佢後邊水？你點解有冇意思啊？影緊㗎啦！呢啲係你嘅責任，點解工作出唔認啊？我點知？聽我講一次啊！即係要聽你講一句啊！有乜用？我聽你，雖然我聽你，冇用嘅聽你。上次係因為聽你㗎。我殺死你，我俾100萬你啦！我殺死你100萬你！咁樣死你嘅！屌你老母！唔係呢個問題，唔係呢個問題，唔係呢個問題。矛盾咁啊！你兩嘴啊！高門，要我聽高門。你係咪？喂，逼到我哋咁樣你知嘛？因為你唔準就知啦，因為你唔準就知啦。你個院長話15分嘅時候，我哋咁啊，我哋幾多人鐘啊？真敷衍我，一個鐘啊！激動嘅話就係仲有1個鐘咁啊！係令到我哋係咪啊？本嚟我哋好神㗎嘛，你聽，係你令到我哋唔係喺底下坐嘅，我哋忍喺度喺度，非面你生住你，驚院長嘅嘢。你哋都有家人㗎，個個都有家人㗎。點解你嗌你做一個差人嗌一個院長嗌唔出嚟咧？我做嘅差人嘅話，我嚟。你咪你只會欺壓我哋，但係佢你係咪維護市民啫？係咪維護市民啫？嚇？係咪？你係咪冇咩話？走啊！落下邊，唔好喺度冇用啊！落下邊逐層樓嘈㗎啦，逐層樓冇乜差事啊，逐層樓幾雲㗎啦，逐層樓。影啊！睇下俾佢影啊！俾佢影啊！攞你紅門一走。行落去啦，我嚟啦，
抓